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 Best Match 不專業開箱。今期同大家開箱睇嘅女女 PVC 呢，就係由 Apex Toys 推出嘅碧藍航線尾張波光漣艷版本啦。咁 Apex Toys 咧就係國內嘅一間 PVC 品牌廠嚟嘅，咁啊憑住23年推出嘅碧藍航線巴爾的摩嘅女女 PVC 一鳴驚人之後呢，就開始受到唔少人嘅關注啦。我喺女女情報入面呢，都成日提到呢一間廠商嘅，咁網上評價同我自己啦，對於呢一間廠商呢，都係持正面嘅評價啊。不過實際同大家開箱分享呢，今次都係第一次啦。咁到底係咪真係有咁好呢？今次呢，就同大家開箱睇睇啦。開咗箱之後，入面咧會有張限定嘅色紙同埋一張嘅說明書。吸塑盤咧就淨係得一層嘅啫，內容咧都一眼睇晒㗎啦。女女本體同埋啲雞仔咧就係黐實喺個床上面嘅，冇得掹落嚟啊。咁所以大家就唔好夾硬掹佢出嚟啦。床嘅底部咧都會有個支架可以打開嘅，咁令到隻女女咧可以做到一個傾斜嘅展示效果。高踭鞋嘅配件做工就冇啲咩太大特別啦，直接笠落隻腳嗰度咧就搞掂㗎啦。咁女女咧亦都係透過掹咗劉海嚟替換個面上嘅配件咧，亦都提供咗跳皮面同埋輕粉面呢兩款面上咧俾你去做替換。咁合共加埋咧總共有3款嘅面上俾你選擇啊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先用翻原本嘅面上咧嚟睇一睇呢一隻女女 PVC 先啦。咁今次呢隻尾張嘅造型咧真係好靚嘅，衣着打扮啊夠性感啦，皮膚露出度亦都好大啊。雖然我本身咧對於黑肉咧就唔係話特別有興趣嘅，但係今次呢隻尾張真係太吸引啦，冇得唔讚啊！公仔嘅做工都唔錯㗎，面上咧都算係自然嘅，上色塗裝都唔見話有過界嘅情況，衫咧亦都有做到一啲自然嘅摺痕同埋一啲嘅反光塗裝。咁女女嘅身材亦都相當之好啊，雖然件衫就冇得除啊，但係咧都可以望到女女嘅胸部咧有幾咁大同埋幾咁圓潤啦。另外咧特點效果佢都係有做到出嚟嘅，以翻造型同做工嚟講咧，呢隻尾張絕對係可以攞到好高嘅分數啊！應該要有嘅嘢咧，佢都係有做到出嚟。不過隻公仔黐死咗冇得掹出嚟咧，就有啲可惜啦。囉柚位嗰隻雞仔咧，亦都太過阻住人望尾張個屎忽啦。雖然隻雞仔咧係幾 Q 嘅，但係個位咧就真係太過阻住晒啦。如果隻雞仔咧係可以掹出嚟咧，咁啊好好多啦。而女女嘅配件同埋變化咧都唔係話好多嘅，淨係得面上同高踭鞋嘅啫。咁呢點咧就扣咗少少嘅分數。如果喺衣着上面咧可以有多啲嘅變化咧，咁啊更加之好啊。例如咧佢可以有得除衫咁樣嗰啲之類啦，咁啊最好啦。咁價錢嗰方面，我當初訂翻嚟咧就要1014蚊港紙，以翻佢嘅質素造型嚟講咧係可以一入嘅。始終碧藍航線咧都可以話係一個好熱門嘅 IP 啊，1000蚊咧就有一隻咁性感嘅尾張咧，絕對係可以接受啊！中意尾張或者係黑肉控嘅師兄咧，就可以好好咁考慮一下啦。佢嘅做工同埋造型咧，就真係唔會令你失望嘅。咁今次嘅開箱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，最後咧都特別多謝大力支持我嘅 channel 會員，中意呢條片嘅亦都不妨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 條片出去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